呢單嘢好癲，真係喺我 Eric Kwok 嘅生涯入邊，有好多嘢都好刺激同好癲，但係今次呢單嘢都係算係 top 㗎啦，top 5。呢個係我由細到大都想做嘅嘢，但係冇諗過可以做到，而家終於實現。其實你係最中意電子音樂㗎嘛？係嘛？我由細到大係冇停過電子音樂。問葉佩文就知嘅，喺架車度日日都聽電子音樂，聽到佢癲咗，聽到想嘔啊！直情係真係識 Eric Kwok 嘅人就知我真係好中意電子音樂，咬完啦。咁所以今次可以做埋即係 DJ， 我細個係第一樣嘢唔係彈琴，係做 DJ 係 turntable， 但嗰陣時唔識嘅，好渣。總之呢單嘢咧好刺激㗎，因為即係好似我星期日要做一個紅館嘅 show， 我而家個 run down 都未搞掂，即係好趕啲嘢。好趕，個 schedule 好癲咯。同埋今日本來係同阿 Dan 一齊嘅，但係因為打風啊，大家各自去 LA， 好黐線。